隧道，咁我哋一上咧就係壓架㗎啦，跟住行到我哋就紅色地馬記先合道嘅嘉慧園眼頂屋企啦。跑兩企啊！呢個 run 個 Mentee program 咧，我覺得好 amazing 咯，同埋有咁多同事，今日有28個同事，咁一個好 wow 嘅 achievement 咯，咁好開心咯。即係香港寬頻咁多同事咧都可以，即係一講就即刻去做咧。我諗即係我哋香港寬頻嘅精神咧，係喺呢次嘅跑步裏邊咧，又再一次咧又體現咗出嚟。雖然今日天氣都幾好，咁但係都條斜路都幾金，咁但係唔緊要金都好啦，我哋有好嘅收穫啊！咁同埋有阿 Nick 嘅熱情管道，咁好正。其實呢個係人才活動同埋呢個 CSR 兼備嘅活動嚟㗎，咁同樣公司都好支持我哋。不過我哋都係為咗一個目標，就係我哋嗰個私有計劃。嚟緊我哋會繼續陸續有嚟嘅呢啲路線，我哋會跑去唔同 MC 屋企，同埋咧最後我哋要終極跑喎，大家一定要支持。Run for Mentee，Run for Mentee，Run for Mentee，跑去你屋企，跑去你屋企 ，Run for Mentee，跑去你屋企，加油加油！